去先啊！俄罗斯咧有个啊，有个医生啊，佢医下人嘅时候咧，做完嗰个帮个病人做心脏搭桥手术啦，系、啊、嘛？做完之后咧，吓、啊、嗰、那个病人咧唔知做咩事啊，喺度出言侮辱嗰个闹嗰个医生，啊咁啊医生咧嬲得滞咧就打鬼死，我俾咗 D D， 睇下 D D 点啊？俾咗直线，可惜啊，达叔俾人拍住啊，冇办法咧，啊就可以即刻。冇办法即刻抽入，咁咧就系咁啊！佢就话咧吓，嗰、那个医生咧火一滞，俾病人闹啦，激怒一滞就打死佢啊！你点睇？佢已经即刻俾医院炒咗，我都第一次听嘅。嗱、啊，医生嬲到怼冧人，通常都系病人喺度嬲嘅啫嘛，系嘛？病人话你做咩医我唔好啊？定咩啊？佢点解啊？点解你要切咗只脚定乜鬼嘢？通常都系咁样啊嘛。系、啊、有啲人就即刻，你哋嗰啲回复就系咩俄罗斯人战斗民族定乜鬼嘢就系咁样啊？佢话咧本身咧做呢个手术咧，已经做足24个钟已经好攰啦，点知一醒翻就瘦，顶唔到啊！病人嗰不断出言侮辱，之后咧出即刻火一滞就一拳兜心口就打落去嘛。佢本身系做嗰心脏搭桥手术噶嘛，一做完手术就即刻对住佢个伤口就一嘢坐落去，好似 hunter 你会睇猎人。猎人唔知基路亚定咩，咪一隻手插咗落去人哋个心脏嗰度，就即刻怼穿佢，系嘛？之后话该名45岁嗰个病人咧，顿时啊咩翻云覆雪，即刻乖咗啊！跟住佢就同记者讲咧，疲劳咧就令到我崩溃，我对呢件事嘅深表抱歉啊！佢系咁讲啊，你以后如果去医院，你小心啲，唔好去嗰啲俄罗斯医院啊！讲真，粗狂，好话佢饮完嗰啲俄罗斯人系咪好中意饮酒？诶、哎，靓啊啲啲，好话饮完酒同你做手术，会唔会？哎呀，可惜，哇，49分钟啊，靓波啊！呀、又系啊 ，KMDD 最中意啊，同个龙门嚟啦，好醒目嘅，佢真系贴近龙门嚟攞波入波。好，2-0啊，今场一个坐定粒龙嘅巴西队都打得赢啊！哇，大镬啦！呢下会攞唔攞到？哇，非常混乱，唔系12码嘛？好彩，越位。系咪喂兄弟？我见到咩？青少年在发育期间，手又唔系话会导致发育不良，系啊，啊，梗系啦，啲营养流失晒，啊，如果你保存喺身体度，梗系固本培元，越高啊，你每叮一次，你系扣。我之前已经同你讲过有个理论啊嘛，你每打叮一次就系嗰、那个你个高度咧就会扣1cm。你有冇睇过以前咧大雄有一集咧就讲咩恶魔卡定乜鬼嘢啊嘛？你有冇睇过？咁咧，你唔知對住人哋，佢有張信用卡嘅，咁你對住自己熬一下咧，唔知扣1mm 定乜鬼嘢，就會有唔知300蚊定乜鬼嘢跌出嚟啊嘛，係嘛？你打釘個原理一樣嘅，你一打一次釘咧，你個人就會縮水，縮少少嚇，你越打越勁咧，就最後咧就透支曬你個高度啊！你得嚟，你換取你為咗個短暫嘅快樂咧，就犧牲個將來嘅幸福。可能本身你係1.8米。啊！两个姚明咁高，追女话咁易，企出嚟就得啦，乜都唔使做，系嘛？但系你为咗享受我一时打钉嗰个淫念，系嘛？咁你系断送我将来可以娶到靓女老婆，系嘛？你本身可以娶到林志玲咁高呢啲靓模特儿嘅长腿 model 啊！你因为你已经系2米几啦，系嘛？通常嗰啲名模都系1.8米啊，长腿叔叔，美腿。系嘛？但你又为咗嗰、那个系嘛？系咪好唔划算？为咗嗰个打钉，啱唔啱？嗰一刹那嘅淫念而啊消失咗咧？啊，将来30几40年同嗰个长腿美人咧做夫妻嘅幸福，系嘛？你打完钉之后，你可能得翻原本你系2米几嘅，而家得翻啊1.5米，1.55米到，系嘛？是否伤心？好嚟啦。我睇下會唔會射靚啊！再嚟，我話俾你，木村拓哉就可能係打釘嘅。如果唔係，佢就變成一個好全面嘅男星。佢後生嗰時候可能狂打釘，瘋狂打釘啊，晚晚都打，一日打5-7次啊，所以先變到咁樣啊。木村拓哉幾高？你知唔知啊？
佢报大数就一米七嘅，好似系嘛？佢肯定唔会讲只一米。你估天王巨星会话自己哦，我一米七都唔够咩？系嘛？佢肯定话掹车边，你应该报大多一 cm， 一米七二、一米七一左右，系嘛？官方。哇！佢肯定会有，佢报大咗几啊，系嘛？佢本身我觉得实即系佢好似同板野有味嗰啲差唔多，个板野有味嗰啲细细粒嗰啲啊嘛。好睇啊，呢球点啊？单刀，我打合，吸落去，比达叔，哇，唔系咁黑啊嘛？阴公啊，有冇搞错啊？呢下个打合比得靓啊！可惜啊，就是咁无情，做咗一日吓，啱啱就做救世主，而家咧就做咗啊吓，好似巴治奥咁样讲，哇，争少少攬到个波啊！所以你千祈唔好打丁，讲真，我点解成日话苦口婆心咧，日日喺度劝你唔好打，你通常唔吓我点解？跟住你永遠都唔聽嘅，問你早餐啲咩暑期有咩活動啊？你又答咩打丁？你講得出口嘅肯定嗰、這個意思已經落咗喺你個腦度，已經有個潛意識喺度，係嘛？如果你講話暑假有咩做啊？你話讀聖賢書，佢讀咩四書五經嘅話，你讀得多，你個腦入邊就係我一定係要啊接觸呢啲聖賢之物嘅，唔可以再睇嗰啲鹹圖啊、咩丁圖任扯嘢，係嘛？你個腦就會時刻提醒自己，係嘛？所以你以後人哋問你做咩，你啊讀聖嘅，讀四書五經嚇，睇、佛經學佛，你係講呢啲，我包你喺以後就唔會再打的，即刻淫念大減退嚇、你點睇？哇！攔唔到啊，無毒有偶啊！今日咧好多都係有關醫生嘅新聞啊！我話俾你，今日有一單，話說咧有三十一歲嘅醫生啦，咁啊，佢喺做即係做執行個職務期間咧，咁啊佢就話咧幫一個女護士啊做入職嘅身體檢查，跟住咧佢就涉嫌咧就同呢個女護士獨處嗰陣咧。啊！就揸空飛嚟，個報紙真係寫揸空飛嚟，好少見到咁樣啊！直接寫咁啊，於是就提堂啦，係嘛？就去法院判咁咧。咁啊，裁判官就指咧嗰個口供有問題，嗰個護士話護士咧當初告佢嘅時候咧就話佢係一邊空俾人揸，不過但係咧而家上庭咧就俾律師問嘅時候咧就話兩邊空都俾人揸，俾人侵犯。跟住裁判官就話唔得，話呢個證供有出入。究竟有边啲吓？一边俾人揸定两边俾人揸，应该好清楚嘅。你而家含糊不清，系嘛？即系讲嘅，而且佢其他证供咧就有矛盾定咩疑点。于是咧就决定咧就等呢个医生咧就吓放过佢，就宣布咧佢冇罪。跟个医生咧就一完场咧之后就好开心啦，就即刻讲哦感谢主，双手合十。咁最好笑咧，话俾你听，最好笑唔系呢个新闻啊。新聞之後咧，你拉落去個 post 咧，仲有後續笑到抽筋。哎，藍藍到佢又寫咩？被告醫生啊，被告醫生早前咧逃避記者追訪時，亞太區有一天成為亞太區在街上，跟住佢嗰幅圖就佢趴咗喺地咧，跟指住個記者，嗰個蘋果日報嗰個記者都黐線，個人哋跌低咗就衝埋去影相，影佢好狼狽，係嘛？嗰個咩 break dance 圖定乜鬼嘢啊？係咁喺度笑佢。你有冇睇過幅圖？黐孖筋。我點睇而家啲卡通片啊？而家卡通片有啲咩？諗下先，卡通片咩啊？刀劍神域啊，定咩啊？最新嗰啲卡通片，少嗰啲熱血系嗰啲咯。啊，你冇嗰啲全部男人 ，Vintage fans。巨人都有女啦，未有个咩三粒，系咪？你有冇套落下？好似灰蓝叔咁样啊？我做咗啲咩？我箍不知几多波啊，引开几多敌人，黐线！而家啲动漫一定有啲功后嘢，我嗰次睇《刀剑神域》黐孖筋，有一度咧无啦啦就影住个女主角屁股个角度系咁嘅。唔知咩事嗰、那个吓、啊，即系一男主角同女主角喺度倾紧偈定咩？佢就要喺嗰个女主角个屁股个角度咁样
低炒咁影落去啊，或者狂影人个胸啊，唔知点解，永远都有呢啲镜头。咩叫公口呢？就系、是、日文字嚟嘅，日文嗰、那个啊，佢嗰个假名啊，就解咸湿 L 色啊，好咸湿个颜色个色，佢系咁样，好中意搞呢啲有乜嘢啊？咩？我睇 H 漫啊，呢、這个系成喺呢个大众时段喺 J2 台都有呢啲咁嘅角度喎，我唔知啲小朋友睇完会有咩感想，日日就喺啲屁股啊、胸部啊、耳濡目染下咁样长大啊。所以日本点解最近咁多啲咸湿风范过？我谂都系睇得多呢啲动漫。讲真，自细就喺度咁样，系咁喺度含住人哋个屁股啊，系嘛？好嚟啦！小心啊！嚟啦！黑色衫嗰啲部队好似好霸气咁样喎，一开头即刻反攻喎，啊！即刻喺度攻，一支尖刀杀入嚟，哇！好严啊，好在 DD 级士解围，哇！个大侠争少少，我都即刻，我哋都整个反攻，我对面系攻晒上嚟嘅喎，系癫嚟啦，吓、啊！全攻型战术嚟啦！嗱，已经有人嚟啦，睇你点啊，俾上去，我系想笠过去啊，原来，可惜啊，唔够快，啊，大力少少嘅有机会，对面系黐线咗，巴塞啊定乜鬼嘢，压晒上嚟喎，901战术佢系前面九，后面一，喂呀，立唔到，掉落去，成日偷唔到波啊，而家你哋放紧暑假未？我想知。你放晒暑假未？好嘥哦！放暑假正嘅，话俾你听，放暑假即刻你哋肯定系瞓。我想知有冇有几多个人咧系放暑假？哇！卡云尼成个巴力斯图达咁癫喎！你我想知放暑假有几多个兄弟系会照常九点起身？九点都算系晏嘅啦，话俾你，因为你平时翻落肯定系七八点起身，有几个兄弟系可以保持到朝够九点起身，因为我话俾你，以前小学咧我已经九点我都起唔到身，所以错过好多卡路面。靓啊，郭大侠扭得靓。以前唔知道超魔神英雄转会喺嗰、那个唔知道有几年暑假就喺度播啊嘛，又系九点钟做黐孖筋。大叔嗰阵时候放暑假一瞓就系11、12点啊，起身嘅时候系嘛，乜卡路面都睇唔到。你会唔会咁样？你五六点起身，我真系信啊！你暑假五六点起身，真定假？吓、啊，佢做咩？你五六点起身做咩啊？咁早起身又睇香港早晨啊？网络小精灵，你又为咗睇网络小精灵 B 木八一开头睇落去，系、啊、追晒嗰啲，你系民间传奇，以前系好兴嘅，话俾你听，光亚姐做咩民间传奇，咩纸钗记啊，剩嗰啲。民间传奇一开头一定会影住一本小说定咩，就系、是、写住咩民间传奇。咩紫钗记定乜鬼嘢？啊咁样嘛，一早起身打个神钉，真系黐线。好，启泰，俾落去。好啊，呢啲路飞啊，吸到埋嚟。俾上个海射啦，黎英呢个，但太多人掹住啦，冇办法起脚。再嚟啦，郭大侠，可惜啊！喺文化广场，文化广场系，哇！我知道，好似星期六日定咩，有啲请啲小朋友去表演才艺定点样嘛？系、哎、靓，启泰，再俾落去，哎呀，可惜啊，俾得太深。快乐掌门人，快乐掌门人星期六日先有得做嘛？而家我想知暑假系咪都系咁啊？即系以前 TVB 就系、是。即係而家多咗個咩 J2 台定乜鬼嘢？佢啲卡通片就通常呃曬落 J2 度嘛。我想知而家即係無線咧，嚟放暑假期間，朝早係咪會做翻啲卡通片，定係冇轉到特別節目嘅？都照舊喺度做嗰啲咩財經咩創富方啊定乜鬼嘢？啊，以前就冇咁多。講真，我好鬼憎無線嚟啦，頂落去。我好憎睇啲咩創富方啊剩嗰啲喎，你會唔會？朝早睇到咧，成唔知过几两个钟，成日都系见到嗰啲人喺度噏股票啊，成啊乜鬼嘢，好无人。
好，對面反攻啊！誒點啊？斬埋嚟，好彩龍門誒輕鬆沒收。宣傳二都好睇啦，交易現場就真係完全冇人。對於啲點講啊？好似我冇玩股票呢啲，我啊唔係睇，即係點講啊？係嘛？整個時段，整個高清翡翠台一路播啦，佢通常都係咁啊，高清翡翠台定咩好嚟應？再俾上去，我成日俾人攔到，好鬼辛苦啊！睇住嗰個乜鬼嘢？嗰個叫咩？伍家謙啊，定乜鬼嘢？嗰個做交易現場永遠都係嗰個男仔啊，四眼仔，佢都好慘喎，冇得放假喎，星期一至五一定係朝早喺度，射落去。而家蔡康年就走去做呢啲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以前蔡康年成日做。做戏好好睇啊，蔡康年，有冇嗰个乜鬼嘢啊？陀枪师姐入边咪强奸系咪啊？做强奸犯、强奸啊，滕黎明定咩啊？系嘛？总之有咩大 B 定咩有两个人格噶嘛？系嘛？咩大 B 哥哥，笨仔，你一定要杀咗佢咁样讲。跟住佢有两重人格，佢演得好好啊，真系完全入木三分。你有冇睇过陀枪师姐？佢系咪做过？是不是做痴線佬？我記得那個人格分裂是不是強姦，是不是黎明？我不記得了那套東西啊，比下去可惜啊。阿士如果重播蒙面超人 RX 就好啊，你想想好了，他肯定不會告訴你啊。現在要買回個 RX 的版權都可能很貴，他會重播什麼呢？只能夠重播自己的舊劇集，是吧？講真啦，如果佢重播翻以前啲卡通片都大賣啦，咩亂馬二分一啊，係嘛？佢亞視播《北斗之拳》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細個睇嗰時好吃驚，我第一次睇嗰陣時無端亞視轉台啦，一睇落去，哇！咩卡通片啊，打到爆曬啲血啊，成哇好過癮哇！我話好正喎，即刻睇啊！跟住收尾係，我記得我細個成日想睇嘅時候撞唔啱時間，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啊，係咪啊？我記得細個。亞視播過《北斗之拳》，我好肯定。《妖獸都市》亞視有冇播過啊？你哋喺 YouTube 揾啦，《妖獸都市》啊，黐線咩唔？佢配音又係癲啊！咩唔住咩唔住新世界咩啊？有個怪獸喺度同佢講話，你一啲都唔明白，我哋要創造新世界定乜鬼嘢？之後主角鬧佢就唔知一拳打爆佢個頭，就話唔住新世界咪住麗晶啦。咁樣講啊，麗晶係一間大酒店。哎呀！好睇，地獄老師都好睇啊！嗰陣時，地獄老師佢有冇播曬？播到完啊！亞視好長喎、啊，地獄老師。哎呀，嗰陣時亞視係播鬼太郎，之後再播地獄老師。嗰一期嗰個暑期嗰個卡通片檔期，佢都整得幾好嘅，佢都賣得唔錯。亞視一向買啲卡通片咧，就通常未必話好熱門嘅，即係係嘛？佢除咗 One Piece。我谂亚视抌咗几廿几百粒去买 One Piece， 但系你哋完全唔睇啊！你哋就走去上网睇，你哋都唔肯睇亚视嗰个 One Piece， 点解？我啊想知道。我好多正嘅卡通片都系亚视接触过，咩游戏王啊、GS 美神啊，系嘛？咩红头巾叉叉定乜鬼嘢 ？Eva 系啊。索斯基艾手我是快乐龙看的，配音太差。亚视的配音不是亚视配音有些都挺好啊，以前你看还珠格格你都是听亚视那些配音，你都觉得很好听的嘛，是吧？亚视配音我想想亚视有城之内都走了去无线，你有没有认得城之内那把声？没游戏那把声都是走过去无线那里啊。亚视啲画质好似零舍衰啲，你有冇觉得啲颜色唔知怪怪地？你有冇觉得啊？咁多年嚟仲有冇改善到？硬系冇无线咁光鲜啊，黄黄揿揿咁样啊！好嚟啦，你落去，你已经想吸啦，可惜系吸唔到，仲系咁样啊？啊！亞視就係可以播啲蠟筆小新嗰啲卡通片咧，嗰啲畫質你先會睇唔到個問題。啊，你要一播翻啲好啲嘅卡通咧，你啲色硬係怪怪地，好似攞錄影機。你細個有冇錄影機？
你攞錄影機錄出嚟嗰啲嘢，畫質係降低一重噶嘛，係嘛？佢就係播出嚟就係好似嗰啲咁嘅感覺咯。好，攞得靚啊！哇，咁都俾你撲到起，有似你。本港台風格呢啲一定係顏色係咁，如果太鮮咧就冇啊自己 style， 係嘛？都可能係。哇，係喎，今日好似我睇咗單新聞係咁講嘅，佢話咩？亞視有個六合彩小姐定咩？佢話收到 fans 信嘛。咁一開就咩有啲黃金金凝結咗喺物體，你有冇睇到？喂呀！嗰個凝結咗睇，跟住佢好嬲嘛，之後佢即刻攞手機影低，又貼咗上自己微博定乜鬼嘢嘛？你有睇過啊？咁懷疑嗰個係龍汁信，話收到佢話咩好彩，佢話咩自己冇嗨落去，冇攞到有黃色嗰一邊。佢如果唔係就賴嘢，佢當時咧想即刻投訴啦，但係公關部就咩閂咗門，係嘛？佢就所以咧就冇投訴啦。咁啊，於是就影低佢 po 上微博，咁啊算啦，就冇搞第二件事啊。你點睇？好，郭大俠吊上前，可惜啊攞唔到，影。Cam 呢啲吸過嚟㗎喇，再俾返落去，哎呀，可惜個控嘅時候大力咗少少啊，啊，係咪最好笑呢？就係個之後有啲回應啊，跟住有啲人就話，有啲人下低有啲兄弟回應就係咁嘅，佢話咩？哇，黃色夠，可能黃色應該唔係龍汁啦，佢話龍汁邊係呢啲咁嘅色㗎，跟住下低呢就有個人就話咩呀，佢話龍汁如果擺耐啲呢就會變成咁嘅色，之後即刻嗰個人就再喺度回覆佢，佢話唔通係你做嘅，你咁清楚，佢係咁講，之後呢嗰個人就話佢黐孖筋啊，佢話黐線嘅，佢話咩？佢話你自己試下就知啦，佢係咁講。佢話正常人點會咁試啊？佢係咁講，正常人點會喺度做實驗咩？佢話點會喺度大鑊啦？過食㗎，俾人入咗啊！跟住就喺度，跟住最後嗰個又係本身討論呢單新聞啊，討論下咧就變咗呢啲啊爭拗呢啲無謂嘢啊！你有睇過？好嚟啦！我哋落後兩球啊，而家要揾啊諗計仔啦！對面真係，我都啱啱一嚟我就知道呢隊嘢肯定有啲猛料，夠膽空巢而出咁喺度轟，喺度狂攻，有冇吹罰？而家氣勢好勁，你知道啊！而家啲隊真係越嚟越勁，講真，黐線嘅，唔知咩事啊！都出新一代師姐，哇！直接射會唔會太癲？可惜啊，仲未抵啊啦！呢個真係個個都估唔到啊！呢下射得靚啊，但係咧。就好彩啊！人哋咁都搞到達叔都頂到啦，可惜啊，略嫌力度。啊，無線女主播都喺度內鬥啊嘛，係啊，佢咩整到咩報下新聞喺度喊啊嘛，係嘛？你有睇過呢單新聞？佢話一開頭啲人就話：哇，使唔使咁樣啊？感動到即係佢話傷心到咁，一開頭就係嘛？啲人就以為咧，佢唔知咁啱喺度報道緊有一個咩嘅死訊啊，定咩打仗定乜鬼嘢嘛？系嘛？唔知中東定邊個非洲定咩國家嘛？係嘛？哇！掉落去，耶！保中，哇！又俾人攔到起又似啊！對面咁勁啊！我哋射咗九球喎、就係唔入，有冇搞錯？人哋射三球，三射兩中喎、起又似你。咁啊，啱啱講到就係佢以為呢，即係啲人就一開頭以為係咪咩事啊？呢單新聞咁感觸啊，有咩親人喺嗰度定點喺度喊啦？後來就爆出呢，就係話咩嗰啲主播喺度之間啲咩公，好似嗰啲咩攻心計啊，咩金枝玉葉喺後場啊，即係喺度明爭暗鬥，跟住就嚇咁啊有委屈啦，所以喺度喊啊，係嘛？你對於呢件事點睇？你撑边个？一个叫咩？一个叫咩王咩？一个王子莹啊，系嘛？有冇记错？好嚟啦！佢特登喊俾啲观众睇，会唔会？讲真，佢系咪一开头冇事？我想知系讲到嗰单新闻先至突然间流眼泪啊！我最记得咧。新聞咩見過啲咩？有一次報紙報咩有個女主播喺度食餅喎，有冇睇過？嚇、啊，令主就哇俾人入埋，入攻又係卡雲尼。
TVB 又多個題材拍劇，主播風雲，係啊，翻炒翻自己啲嗰啲台嗰啲事情嘛，係啊，佢話咩嘅好 hit， 你知 TVB 最中意呢啲有話題嘅，哇正喎，咩有 noise 乜鬼嘢，係嘛？哎呀！暑假你哋会唔会学啲咩？通常都系咁啊！佢老师啱啱有位兄弟提出啊，暑假学啲咩好？哇，大镬啦！阴公，哇呢、這个咩年奴？佢你睇下，佢留意头三个字啊，佢唔系早年奴喎、啊，啱啱睇落去，黐线！咁啊，暑假咧，通常嗰啲老师就会咁讲噶嘛，佢会话喂。佢啊，暑假咧唔好挂住玩啊，咩好好利用咧课余时间，唔知乜鬼嘢。其实我细个嗰阵时，我而家先记起呢个系一个阴谋嚟啊！我哋再早多十几年咧，通常就唔会有呢支歌仔唱嘅。系你记唔记得系近十年间嗰啲政府先叫人哋咩进修定乜鬼嘢？我发现咧，佢就喺早阿叔细个，哇！细个嗰阵时咧，佢就开始喺度慢慢喺呢度种子渗透，就系同你讲啊，暑假咧空余时间咧就唔好挂住玩啊，咩学啲嘢啊，咩浪费晒。啲老师成日喺度恐吓你啊嘛，咩一寸光阴一寸金，寸金难买寸光阴，唔知点点点啊。嗰阵时佢暗砍咧喺度灌输你吓、啊，一定要 keep 住进修，系嘛？即系后来又整埋啲咩持续进修基金啊，定乜鬼嘢就开始嚟了，系嘛？成日就话哇，你哋咩竞争力不足啊，定乜鬼嘢？啊！喺細個嗰陣時已經灌輸你，一定要 keep 住學嘢，黐線唞都冇得唞。諗一諗翻起嚟都幾恐怖啊！你點睇？學打丁，你跟邊個學啊？我問你，你話咩學打丁？有間你先係有間嗰啲咩啊？嗰啲公嗰啲乜乜中心、兒童中心定咩嗰啲，就喺度教人打丁啊！黐線你真係學打丁，你係幾時開始學啊？你而家啲小朋友就係俾你哋咁樣嚇，成、啊、日太早啊，成日乜都答咩打丁打丁。你係咁喺度講，啲細路仔就話啊，嗰啲細路仔好天真無知咁啊！你哥哥啊，咩叫打丁啊？你諗下，如果有一日咧，就係、是、你嗰啲通常暑假就嗰啲阿爸阿媽會帶嗰啲僆仔四圍玩啊嘛，係嘛？可能你個親戚就大節喎，你啲侄仔啊、兒生仔啊出去你屋企玩，好。轉個遊戲先，咁啊佢揾到你啦，咁有一日嚟你屋企作客，係嘛？跟住佢同你講：哥哥啊，你暑假你做啲咩啊？跟住你順口開我又答打丁，個打丁咩叫打丁啊？啊！你諗下，你已經灌輸咗啲不良嘅教育俾佢哋，影響禍害下一代啊！你咪打碎包出前一丁嚟食，如果你兜得翻嘅話都 OK 啦。你話好似媽咪面咁，一定係要嚇、啊、咬碎佢嘛？你一嘢攞包。出前一击，大大力一拳殴落去。唉，系你又屙尿啦！小息时间，大哥，我想约个喺 Facebook 识嘅女仔，应该点做啊？你直接约佢咯，但讲简简单单啊，佢有咩兴趣？佢而家啲女仔好兴咩周杰伦啲演唱会啊嘛，吓、啊、你要约佢睇周杰伦演唱会咯，啊！准备啦，我哋有嚟 Last of Us， 我哋睇下今日同艾莉有啲咩感情戏。越嚟越易玩咯，拉索法好冇挑战性，反而一开头就难玩，一太多武器啊，成啊就觉得太易玩了。啊啊啊！寻、啊、日我冇见到啊啊啊，好似全部都系打人喎，寻日就冇见到啊啊啊。我学得似唔似？你而家有冇扮上瘾？你以前学校我哋有啲同学好中意扮丧尸喺度咬嚟咬去啲男仔，即系啲女又话我哋变态痴线啊！我哋中学就成日玩呢啲，咁有啲男仔就会故意啊扮女扮丧尸想咬嗰啲女。好，声音画面有冇问题？
佢就話喺度行埋啲女度，繼續喺度一拐一拐咁行過去，反白眼咁樣，啲女仔會開始驚，即係嗰啲男仔要借故行兇啊，撲埋去咁樣想咬佢，扮咬。